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今次同大家開呢一個盒81年嘅當時田宮出嘅33,000日元，可以話最貴嘅遙控車啊！除咗一個坦克車之外咧，佢係貴過晒其他所有產品。13樓細斗模型亞惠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嘅。咁今次咧同大家開呢個盒咧，我都要抄下啲資料先。究竟佢今天炒到幾多錢咧？啊，44歲呢架車大過好多觀眾。即刻開始啊！嗱，究竟呢架係咩車咧？如果後生嘅觀眾咧，可能唔知道。嗱，大部分嘅觀眾可能起碼都有啲印象對於呢一架，因為2012年咧，我都砌過呢架嘅復刻版啦。但係呢架嘅第一代咧就係85年。咁如果你對呢架有印象嘅話咧，其實佢係有前身嘅85年咧，之前咧。仲有啲類似咁有轉波嘅車輛，就例如呢一架啦，同埋而家我哋手頭上呢一架始祖版第一架田宮有轉波嘅遙控車。嗱，有轉波嘅遙控車咧，我都唔知道其他牌子有冇咁得閒即係研究啲咁嘅嘢啊！如果有其他牌子有轉波嘅，你話俾我聽啦，我即係印象中咧，我唔記得。甚至乎冇啊！咁但係打個咁嘅規模嘅車咧，你首先要諗，你唔可以用一個2個 channel 嘅控制器咧就控制到，因為佢係3個 channel， 佢有3個 servo 喎。咁啊分別咧就係轉左右啦、轉波啦同埋速度喎。咁你如果你買遙控器咧，當時如果買3個 channel 嘅遙控器咧，一定貴好多。嗱，咁喺網上抄 Tamiya 4x4 Pickup NIB 咧，呢個唔係嗰架車啊嚇，後期啲嘅，揾到我自己都揾唔到呢架車。咁如果你揾到一個 NIB 係呢一架車嘅，咁咪快啲通知我啊！好，唯有咧就係揾翻個 item number。咁其實咧呢個 item number 咧當時咧就唔係用呢一個嘅嚇，係後期啲先用5個 number 嘅 item number。我就揾到一啲嘢嘅，例如呢一架啦，佢嘅 database 啦，咁但係咧係白色嘅，即係話咧佢連一架正經砌好都冇。81年嘅產品啦嚇，11月啦，33,000日元等等嘅資料就有啦嚇。好終於揾到啦，千辛萬苦。原來咧4499磅起碼嚇，咁而家咪有冇得賣咧？咁我試下先，冇啦嚇，即係俾人買咗啦，唔通就係呢架？接近5萬蚊港幣嘅一架車，哇！我要好小心啦嚇，當然。好，開俾大家睇下，同埋我自己睇下，我都未睇過，開唔開到咧？啊，得嘅。OK， 塵係有啲啦。咦，上次嗰個 Speed Controller 嘅第一代咧，應該喺呢一度啊！哇，成架車係咁樣啊！咁咧睇嚟係收藏得非常之好嘅，我真係有興趣個殼先嚇，睇一睇個殼先。佢係分開2節嘅。咁咧完美無缺喎，睇嚟係保存得好好。仲有呢個徽見到嘅嚇，真係突出嚟嘅，唔係砌上去嘅，原本已經啤好。咁個形狀真係似山豬，因為都係來自 Toyota， 不過呢架咧真係像真好多，真正係跟住 Toyota 4x4 Pickup 嚟整嘅。連個轆都唔會誇張話好大個。好，睇埋個車斗。咁咧山豬嗰個車斗咧有個框嘅，咁啊裡面凹咗落去。咁但係而家呢架咧就冇嘅。咁所以上一次佢整好嗰架咧嚇，即係遲啲講整好嗰架咧，佢噴得靚之後咧，真係好似金屬咁。我拎出嚟都唔覺得，哇嚇，會唔會係金屬嘅咧？原來係硬膠。OK， 呢個就係個車斗啦。
車斗下面咧就擠住呢一嚿咁大嚿嘅透明膠箱。呢個透明膠箱咧上面有個咁嘅嘢咧，應該呢個咧就係開關掣嘅位置啊。咁裡面擠乜嘢咧？裡面擠起碼3個 servo 啦，接收啦，唔知擠唔擠埋嚿電啦嚇。呢個係成個控制元件擠晒喺裡面。咁當然係希望防水防塵啦，睇嚟。前面呢個又係包得好好嘅，我相信嚟嘅時候咧唔係咁樣嘅。咁但係咧有人珍藏，當然係用一啲咁好嘅嘢包住。呢個一定係個車頭玻璃、擋風玻璃同埋兩邊嘅玻璃啦。呢個咁重嘅部分咧，如果我拎個上手咧，差唔多我架1:10嘅 Touring Car 有埋電咁上下嚇。呢個係個陣架嚟嘅，有2條金屬陣架。呢啲金屬陣架通常係一個4方框嚟嘅，但係咦，連呢邊都封埋，唔通係一條過嘅一條金屬嚟？睇嚟係啦，同我嗰架山豬咧有啲分別，佢唔係一個4方通，即係唔係裡面通嘅，而家直情係一條過嘅金屬，即係裏面實心嘅。咁所以呢個車又會重過山豬嘅，一啲都唔出奇啊！仲有咧銀色嘅避震條，咁我相信如果你見到貨車啲避震彈弓咧，就係呢一種啦。咁我個山豬咧係黑色嘅，咁佢而家呢啲咧真係銀色嘅，咁應該係鋼做啦，鋼先有彈力嘅彈力鋼啦嚇。咁同埋個波箱啊，呢個可以轉波嘅波箱，個摩打已經擠埋落去啦。咁啲車胎咧係真係有啲發白啦嚇，44年嘅古董咧嚇，車胎有少少發白，但係金屬拎喎，你望下係咪金屬定係膠變成嘅金屬咧？我而家呢度望落去咧，用我肉眼去判別咧，大家肉眼去判別下咧，睇嚟係金屬。OK， 車拎係金屬拎嚟嘅。咁呢啲金屬拎，我就想問下你有冇遙控車係金屬拎嘅咧？今時今日，或者你玩過嘅遙控車之中，有邊一架係金屬拎嘅？即管講啊！好啦，為咗證實佢係金屬拎咧，我就摸個路人甲借出嚟嗰個真，即係砌好咗架車啊，然後真係金屬嘅啊！咁你望下啦，佢應該咧就唔係一個組成嘅，就係兩邊夾埋，所以咧佢有螺絲窿，起碼要轉6粒螺絲咧先夾埋兩邊嘅車拎。咁咧逐包睇一睇啦嚇，成紮金屬件啊，淨係每一包都重手嘅。呢度又係，所以每一包重手嘅金屬架咧，我都估到嘅，一定係個車架組成嘅部分嚟。又係一包金屬架，都唔知邊度用，複雜到暈。金屬件以外咧就有推桿啦嚇，呢啲好普通嘅，當時嘅大家都認得嘅嚇。如果有翻上一年紀嘅就認得咯嘅推桿，螺絲帽一次過睇啦，螺絲帽都6包，有啲細件嘅金屬件加埋一啲金屬通，我終於都好膠件啊！呢啲係咩嚟嘅咧？一條條呢啲唔通係個轉向部分嚟嘅，估計係唔知道。呢個防滾架應該係個車架裡面嘅防滾架啦，希望我冇估錯啦。車胎裡面咧原來有膠嘅比較硬嘅 insert 嘅，咁但係咧佢有個咁嘅彈力形狀，即係話咧條車胎砌咗上去咧都有少少彈力嘅，唔夠膽大力撳啊！好，左面就睇晒啦，去睇最精彩嘅右面啊！淨係拎住呢排嘢嘅重量咧，我相信有我啲1:10嘅 Touring Car 冇電嗰個重量啊！咁有嗰個Transistorized Speed Controller， 即係呢一度。咁同我上次拆開嗰個咧，我諗功能上係一樣嘅，但係咧啲 spec 可能有啲唔同。我拆開嗰個比較後期少少，呢個咧應該係第一代嘅嚇。咁就係擰呢個嘢咧就可以有速度變化啦。咁夠電嘅電力咧就進入去啦。咁又有電線走翻出嚟俾個摩打，令到摩打可以向前向後
作無段嘅變速。咁跟住咧，呢度有4個咧，睇嚟就係嗰個頭尾嘅波箱啊，頭尾嗰個差速蓋啦嚇，應該話差速箱啦嚇，咁樣砌埋嘅。咁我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如果貨車嘅陣架嘅軸係點啦嚇，真係有軸嘅嚇，2條軸。咁嗰2條軸咧，就兩邊咧就楞住瓦叉嘅。咁而家呢度咧有其中一個有冇瓦叉嘅咧？呢個可能係中軸嚟嘅，呢條係咪咧 ？Rear axle shaft， 唔係好肯定哦。OK， 冇差速嘅，直軸嚟嘅原來，因為4×4咧真係4個轆一齊轉，冇差速嚇。呢條係尾，咁呢條應該係 front 啦，冇錯。呢度係頭，咁啊校好啲個焦距先嚇。頭差速啊，唔係頭直軸，尾直軸啊。跟住係曲軸啦，唔好忘記咧，呢啲曲軸咧唔係獨立咁去4個轆嘅，因為4個轆咧就用直軸楞住嘅。呢個曲軸咧就喺中間位置，由個波箱嗰度走出嚟啦，跟住去前後嘅，咁我都唔知佢安排係點啊。總之4個曲軸啦嚇，跟住呢度有4個wheel hub，咁睇嚟得1粒 bearing 嘅啫嚇。咁調轉嗰個咧就睇唔到，特登一個反轉，一個正面咁見到咧嗱，呢2個就有 bearing 啦，下面嗰2個咧 bearing 應該喺下面啊，特登俾你睇下兩邊嗰啲幾咁精美嘅啫嚇，我相信。跟住咧，仲有推動用嘅嗰啲直軸嘅齒啦嘅斜齒啦，啱啱同呢個配合啦，睇嚟就係、是。跟住仲有好多金屬件啦，金屬轉向啦嚇。呢個金屬轉向都係唔少嘢㗎，比較難搞嘅。如果出咗個咁嘅部件咧，貴得好緊要嘅。而家今時今日，咁但係嗰陣時咧就唔係。車出嚟嘅嗰陣時應該咧就係倒模出嚟嘅嚇，咁再倒翻呢嚿模都有啲困難，咁所以咧如果即係田工再復刻呢架車咧，我相信咧佢 CNC 舊出嚟嘅，咁但係呢個復刻呢架車嘅希望咧應該都好渺茫啊，睇嚟暫時仲係啊，咁佢俾咗好多銅杯士啦，而家呢啲個第一代嘅銅杯士咧出面係有紋嘅，咁大家認下啦嚇。後來嘅咧出面都冇紋嘅，再後來咧俾膠嘅杯士嘅，咁呢個係個世代改變啦。呢度一紮 servo clamp， 呢扎嘢咧愛嚟固定個嗰啲 servo 嘅，咁起碼有3個 servo 啊，咁所以應該有12粒啩，係咪咧？係啦，有12粒呢啲嘢，咁每個 servo 4粒。咁呢度有啲彈弓，唔知我哋點樣用；有啲銅管，唔知我哋點樣用。呢度咧就有狗骨杯，啊，終於見到一個似翻即係現代嘅嘢啦，狗骨杯。咁右手面咧呢度有個紙皮蓋啦，下面仲有嘢。咁當然有1:10嘅人形啦嚇。咁你望下當時嘅人形有2個頭嘅，應該係啦，冇錯啦。有一個咧係有頭盔嘅頭，有一個咧就係休閒嘅人頭啊！咁我記得呢架車嘅外個盒咧就係用呢個嘅嚇，咁啊一定係外國人㗎啦，外籍人嘅，因為而家車咧睇嚟都係即係瞄準西方嘅去販賣嘅嚇，左軚嘅，咁咧哇呢個左軚嘅倒後鏡原來咁樣嘅。砌埋一齊，有個你喺呢個車頭燈裏面嗰個燈箱咧，仲係好靚，電鍍嘅銀色。咁有摩打嘅防塵套啊！呢個摩打防塵套好大個，成個摩打套住，咪好熱咯嗬！真係可以防水啦，真係應該係。跟住咧就有開關掣嘅防水防塵套啦，應該係防水啦，即係佢想做到架車
咁呢個 silicone sealant 睇嚟都唔係當時嘅嚇，而家望落嗰個包裝咧比較新嘅呢個 silicone sealant。咁睇嚟又係之後咧好有良心嘅一個擁有者咧砌翻埋擠翻入去，令到呢架車咧係完整。嗱，我只係憑我嘅少少嘅智慧啦，同埋經驗去講嘅啫。如果有估錯嘅話咧，估下唔使死嘅嚇，就唔好插嚟插去啦。咁睇下呢度咧就有個車廂裡面嘅座椅嗰個位置啦，同埋咧後面嗰塊牆啦嚇，跟住仲有啲乜先啊？車頭咧原來需要補個咁嘅，哇好靚嘅一個鬼面罩啦。仲有啲車燈咧應該係上面用啦，即係車最頂頭咧可以加有3盞燈嘅應該。咁冇錯啦，呢度有3盞燈，分別係燈箱同埋前面嘅部分。咁仲有 Toyota 呢個徽咧，應該係即係車尾嘅。咁如果你當年係砌過呢架車，又記得以上嘅物件咧係有啲修改嘅，係有啲唔同嘅，咁啊即管出聲啊！呢啲意見我非常珍惜。咁啊，但係如果話我噏嘅嘢有啲咩嘢唔似係真嘅話，咁你真係求證咗你先好講啦嚇。最珍貴嘅嘢咧，當然有好多啦，包括下面，哎呀〜貼紙啦，終於都見到張貼紙啦嚇，咁所以唔係橙色嘅，張貼紙某啲位係橙色啫，架車係紅色嘅。咁如果你噴咧，應該噴紅色啫，跟住咧你就連呢啲嘢落去咧，就感覺上架車係似橙色多啲啦嚇。咁之前個收藏者咧，一定咧就係好鏡石啦，因為咧佢有個文件夾擠住嘅組立書，係咪一本嘅咧？哇，直版嘅真係揭都要小心啲。嗱，呢度仲有支好大支嘅推杆，咁我相信呢支推杆咧，唔知係俾轉彎定係俾個波箱咧嚇，真係唔肯定。咁咧呢個說明書第一個相片嘅印象咧就係話，架咁重嘅車飛成咁，肉痛死啦！因為呢個車嘅重量咧，我哋下次會講幾恐怖㗎。咁呢度咧就係個波箱嘅設計啦，應該同 Bruiser 啊，即係嗰個山豬嘅嗰個設計好相近嘅。咁而家呢度望到咧，成架車嘅結構啦嚇，嚿電咧你有幾大嚿？呢架車呢度冇奉送呢個6W嘅大嘅 NICD 啊，咁裡面應該好多粒嘅，估計嚇，一樣係嗰啲 NICD 嚟嘅啫，不過咧就係多啲啦嚇。原本5粒嘅，可能而家係10粒嚇。如果有講錯嘅話咧，就指正下啦。咁呢度咧有3個 servo 嘅，見到。咁頭先嗰啲推杆咧咁長嗰支咧，真係愛嚟轉左右嘅，推到嚟呢度。咁個波箱嗰支杆咧唔知匿埋咗喺呢度，係短啲嘅嚇，有個彈弓嗰啲位咧就係啦。我記得我砌過山豬有啲嘢都相近嘅。咁但係個電子變速咧，即係上次嗰個機械推動嘅電子變速咧，就喺呢度啊！呢架車有奉送插字機啊，因為咧 sealant 真係有嘅嚇，即係嗱見到啦，原來真係要封住個波箱嘅呢啲位嘅啊！我砌呢個山豬嘅時候，好似冇啲咁嘅嘢，咁即係呢樽嘢咧真係有俾嘅嚇。咁跟住咧，連呢度都要燒埋佢，即係要封埋佢啊！等個變速咧嚇，連呢個位都要等個變速咧真係防水啊，唔係淨係防塵啊！咁呢個部分咧，整嗰2支震架咧，你睇下嗱，原來真係一條咬攣咗嘅比較厚嘅金屬嚟，究竟係鋁定鐵咧？呢個我唔肯定啦，睇嚟係鐵嘅，因為嗰個如果鋁嘅話咧，可能就承受唔到咯，塊攣咗啦嚇。咁山豬嗰個設計咧就係裡面通嘅，比較四方形。呢個咧就係長方形扁身啲嘅咧，成條咁過啊。咁呢個部分咧
如果砌個山豬咧，應該認得下好接近嘅嘢嚟。咁啊，砌呢個部分，我相信真係好有趣味啊！避震嘅結構啊，嗰4條彈弓條，咁佢唔係一條嘅，裡面有複合嘅，好似而家啲貨車咁啊。咁跟住咧就係直軸啊，真係4×4嘅。咁如果係喺啲好唔平伏嘅路面啦，成日浪高啲轆咧，咁啊最適合啦，真係 full time four wheel。跟住咧，位有4粒金屬通，原來咁樣塞入去嚟做啤領，哇緊要啦！好，大家留意啦嚇，呢個兜咧裡面有啤領嘅，咁跟住咧就上落呢個外框嗰度，個外框有4粒金屬通嚇，係愛嚟做啤領用嘅嚇。呢個設計咧，我諗之後都好難揾啊！山豬冇呢個設計。咁你睇下呢度咧，仲有彈弓仔，跟住咧先至鑲呢嚿嘢。呢嚿嘢咧就係鑲住個碌鈴咧，唔知係咪？應該唔係。呢個先係鑲住碌鈴嘅。呢個 R 部分咧，即係鑲住碌鈴嘅嚇。呢個設計我相信係真係抄真車嘅。咁但係後來咧，我冇見過田公車有啲咁得意嘅嘢啦嚇，砌出嚟真係一架真嘅貨車嘅近轆嘅位置嘅結構嚟。啊，呢個部分精彩。咁前後軸咧嗰個結構好相近，唯獨是就係欠咗個瓦叉啦嚇。咁但係佢如果冇瓦叉直軸嘅話咧，即係真正嘅 full time four wheel。好，頭先有啲長方形嘅金屬件咧，原來咁樣用去扣住啊！我終於都記得啦，個山豬有相類似嘅設計啊，又係有用啲咁嘅 U 型嘅金屬條咧，咁樣擰實嚇，一個轆要4粒嗰啲六角螺絲。咁你諗下，上都上到手軟啊！砌呢架車咧，佢有成幾 kilo 嘅，你一路你成日拎住佢，成日擰咧，真係手都軟埋。跟住呢個應該係頭嘅泵把啦。咁跟住咧就將個泵把整上個車架。嗱，佢唔叫你整個波箱裡面已經好俾面嘅，如果佢裡面要整嘅話，大件事啊。咁亦都可能有啲人要整自己要砌呢個波箱，應該係失敗嘅機會就好大啦嚇。咁啊一路以嚟應該呢個波箱都係田工幫你整埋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嚟轉波嘅一條推桿啦嚇。跟住咧就叫你整個變速啦。嗱，同我推算一樣啦，兩個wheel hub 咧，即係嗰個車鈴咧係要夾埋啦，跟住用螺絲，咦，原來得3粒，唔係6粒，用3粒，跟住咧就有螺絲帽上實嘅，咁啊整好4個金屬鈴嘅轆啦嚇。咁跟住咧，原來嗰啲頭先見到啲膠料咧，愛嚟封住嗰個防塵防水位嘅，等佢嗰啲轉向啊，又或者轉波嘅 servo 咧走出嚟嗰個動作咧，就唔會喺嗰度滲水滲沉嘅。咁亦都有嗰啲彈弓係愛嚟做 servo saver 啊，每個 servo 都有個 servo saver，服侍周到。咁跟住嗰3個 servo 咧，當時買 servo 咧，即係81年咧，我諗啊唔使50蚊一隻嘅。如果最普通嘅扶他把嗰啲啊，咁但係如果再之前嗰啲我就唔肯定啦。請你即係嗰啲即係資歷好高嗰啲人咧指正下。好，雖然係有6鑊咁大嚿嘅 NICD， 佢依然都仲係需要4粒電芯。咁啊，其實佢分獨立係好嘅。如果萬一有啲咩依喐，你都可以試到咩唔妥啊嚇。咁有時可能要校準啲 servo 先至喐架車，安全好多啦嚇。咁跟住個接收咧，原來都要即係要屈就到打動劑嘅，咁陰功啊！咁大架車，原來啲嘢都好緊密。跟住咧，仲有個好大嚿嘅電荷，原來4000 mA。咁咧4000 mA 咧，即係幾多粒咧？嗱，如果一嚿6鑊嘅 NICD 應該咧就1000 mA 嘅啫，當時咁即係話咧應該有20粒
電芯喺裡面嘅嚇。如果我講錯咗咧，記住話我聽，呢度我真係好想知道有冇人買過呢盒電咧嚇？玩過呢架車應該有，但係如果冇玩過呢架車嘅，又或者調翻轉啦之外另外買嘅話俾我知，呢嚿電究竟幾咁經典啊！作為一個汽車維修員，久唔久都需要潤滑下。原來要咁樣嘅，我個山豬都未做過呢個動作，我應該做。當時有塊咁嘅嘢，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你哋嘅山豬咧都有塊咁嘅嘢。嗰塊嘢咧就令到你嗰支棍控咧就唔好棘住啲嘢嘅，你跟住佢做咧，即係前後咧就要分別咁做啦。即係呢個咧就應該係唔知係最大力定最快啦嚇，中間應該係中間嚇。咁呢個係究竟係高波定係低波咧？呢個唔去考究啦。總言之咧，就係可能係高中低咁上下咧。所以你支棍咧就要好似真係好似支波棍咁樣使用，即係波棍加油門啦嚇。咁嚟到呢度咧就即係變翻一個靜態模型嘅人士啦，整個車殼啦，有燈嘅 ，OK。咁嗰盞燈俾唔俾你咧？應該咧就係另買嘅。當時嘅燈咧係會燒嘅，熱辣辣嘅嚇，大家就可想而知。如果要着盞燈咧，當時唔容易嘅。而家係用 LED 咧，大量取替咧，亦都好安全又好放心。咁咧跟住就整個防滾架，真係防滾架嚟嘅，上面有3盞燈嘅。咁咧呢個尾燈咧就冇得裝燈㗎啦，因為佢已經係即係實心膠嚟嘅。咁你用油顏色。咁個車殼咧分別有2忽嘅，一個車頭一個車尾嘅，咁樣冚住晒所有東西。咁所以咧如果你咁睇嘅話咧，其實佢唔係好像真嘅，因為呢度應該係個車斗嚟。咁但係由於冇位擠呢啲嘢咁多嘢嘅話咧，就要焗住咧趌高佢啊，咁所以佢腫起。真車應該係一個斗嚟嘅，一個凹陷嘅位嚟。咁所以個 Bruiser 咧，即係個山豬咧就做得好啲啦，更加。咁但係呢個第一代一定要尊重佢嚇。咁如果你唔中意用咁大嚿電，你都用翻呢種電嘅，可能一陣間即係放嘅時間就少啲啦嚇。咁呢個波箱應該調校都應該係嘥一段時間嘅。你睇下呢度咧又有機米又剩咧，先調校好，咁咪扯爛個 servo。咁有冇人因為咁而整爛咗個 servo咧？快啲話我知啦！轉唔到波啊，又唔行啊嗰啲咧，山豬都有機會嘅。呢架車更加有可能嘅，要整得好好。咦？係可以另外買油壓唔通？我有冇睇錯？我應該冇睇錯，呢個 Monroe 嘅油壓應該係另外買嘅。車頭要買條短嘅，即係買2條短嘅。車尾啊買2條長嘅。咁咧係咪要自己連張貼紙落去咧？呢個意思。因為真車咧整好咗咧就見唔到呢4支油壓，咁即係彈下嘅原本嚇。咁如果你加埋呢4支油壓，或者買埋擠埋呢個盒度咧，哇！咁啊真係絕啦嚇！咁整好之後咧，就當然係黏下貼紙啦、修飾啦，仲可以咧最尾檢查下部件。再一次多謝13個細粒網友位同埋佢朋友路人甲借出啲咁好嘢，大家望下，分享下。如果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記住跟翻播放清單咧，可以揾翻所有 Tamiya Vintages。如果你唔喜歡舊嘅模型嘅，可以揾啲新嘅模型啦。我哋其他興趣啦、DIY 啦、養魚啦等等嘅好多嘢可以大家睇下。盡快同大家再見面，拜拜。